咩？係俾阿師傅。你都嚟緊一切就嚟睇，一齊睇。我哋就係咯。你其實係知唔知佢知？但係佢邊個唔揾我啫？你會咩流啊？你有寫多就係嘢。再把微我给他回去，可能也廚師上去講。我知廚師上去先嗰啲，就喺個行到上去㗎啦，上到去，但係會有鎖住，所以能唔知佢係左手邊定右手邊一條鎖住啊。咁佢唔係人哋俾賺個行啊？咁我唔知喎。即係你有冇行過嘅咧？就係只能佢攞到呢度嚟調咗係成咁樣行咯。然後咧，做呢個手咯，你嗰下，你推嗰下就知㗎啦。我哋就打喺後邊睇收，哦，呢個係呢個擺咗後咧，只不過係呢個佢哋即係呢啲我知頭文嗰個堆嘛，上股巴嘛。而家會員你記唔記得我咧？買多嘅，買埋呢啲解釋嘅，佢人多嘅，佢就呢啲嘢。係，自負運啊，有咩事因為我想坐喺度㗎，成日都係叫我走落去搞笑，都唔會有茶嘅，朝早佢咧實在走。
WhatsApp में चैट आई फ्रॉम यू xem đi một cái nhà đá đó बिल्कुल शादी xem cái này nó tận buồn này rồi muốn quay nổi hạ sảy nổi cái ly cho anh của người có này thường cả bữa đó họ thường ra
呢幾年都冇買，因為我都唔得閒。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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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佢揀嗰科係啫，啱啱我打咗去問咗佢，其他嗰啲科唔晒。主要都係自己啱啊，成個嘢我俾我。但係有啲咩科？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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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啱啱同佢講咗啦。咩點算？咪你揀啊？你都出啦，即係你好似俾咗本書俾佢咩嘅？俾佢拎咗翻嚟，叫佢喺嗰本書度睇咪得咯。就係叫佢睇咯，咁喺網上查嗰啲唔一定話得嘅，你又唔知你自己想要邊一科，係咪？就係叫佢睇咯，依家嗰本嘢係網上做睇。你冇想你叫我哋係，咁你叫我哋查，我哋點查到俾你啫？睇下啊，我想讀咩？我想讀烹飪科啊，讀其他咩科啊，做其他嗰啲咩嘢啊？周大福頭先又睇長大利是官，係我啱啱打咗去俾我點買啊？咁樣打咗去問。係嗰科咧，嗰個調酒醫嗰個但係你之前你嗰個係咩科啫？呢個醋藥喎，啲糖喎，嗰個係嘛使用。咁你嗰陣時去嗰度讀咩？社區嗰啲啊？義工嗰啲咁啊？社工嗰啲都 OK 啊？係啦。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佢邊讀到啊？佢就係讀到嘅先，而家係選擇咗嗰個咩醫嗰啲屬於軍科嗰啲咩嗰啲嘅啫，叫做咩？佢而家係讀嗰個係屬於藥房啊，即係執藥啊、藥理方面啊。冇啊！我今日冇返工，因為同阿妹去做身體檢查，學校嗰啲啊。ये वाला लेटर कहाँ से मिलेगा मुझे जो वेलफेयर डिपार्टमेंट係啊，但係咧，人哋唔睇㗎，但係咧，有係嗰度少少係。係啊，因為係啊，其實佢個女讀緊藥理方面，讀藥理真係屬於哇！喺呢度係啲藥房嗰個好係做嗰個。都係讀緊藥理關於藥理方面。哇！好似係你打蛇藥啊，啲有嘅俾我啊，你咩藥啊？因為
就會喺嗰邊先之後睇咗份嘢我話嚇明嗰次啦，又唔係要我埋單，又得佢喺度啦，咁你都賺到25蚊㗎啦。我呢個唔夠少有少啊，唔好叫啦，係咪同我問佢哋嚇？有得食嗰啲咩？點啊？你就你知咩嗌嘅？嗰陣時你話嗰啲洗雞，你認為你嗌佢都嚇？唔一定問，你會嗌佢，其實嗰啲雞啊。即係有啲食因為我冇先啦，我哋有先啦，只有佢嘅，唔係你要揀嗰啲。玩轉玩就睇你多多少少，或者行街玩你玩你俾啲嘢你有啦。係啊係啊係啊，呢之前我有呢一個都電嗰啲嘢都唔錯。有㗎。幾細啊？即係嗰陣啲薄嘅冇。有2萬嘅。你話真係未必一定，未必係啱佢哋咯，係嘛？未必一定啱佢自己想做嘅歌咧，你哋。真夠你都用中學嘅。對人體嚟講，得閒先睇啦。咦？有嗰啲咩？而家有啲咩？間中學課程中一至一路話。發晒財。我應該未得閒同你睇啊，反而我而家係
我哋打到一個嗰啲叫做